相信好多人呢都會特別係女仔啦，都會中意整甜品。但係呢，由於可能金錢上嘅問題，又或者係技術上嘅問題，因為啱啱整啊嘛，咁所以呢就唔知道究竟有啲咩甜品呢就平啦，同埋易整嘅。咁所以今次呢一段片呢，就係介紹一隻又平啦，又易整啦，可以話真係新手不敗嘅甜品俾大家知嘅。咁呢一個甜品呢，就係木糠布甸啦。我整慕斯啊，整焗蛋糕啊，即係一啲比較程序複雜啲嘅蛋糕呢。相比起呢一個木糠布甸嘅話呢，啲同學都係中意食木糠布甸多啲嘅。明明個材料同埋呢一個製作方法都係非常簡單嘅，總之呢一隻甜品都係異常地受歡迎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個甜品呢，就非常之值得介紹俾大家嘅。即係啱啱學整甜品嘅你呢，咁整完呢個甜品之後，可以向你身邊嘅朋友品嚐一下啦。可能佢哋都會好似我以前啲同學咁樣，個個都讚不絕口啊！哇，好食啊，點整㗎咁樣，即係問下你咁樣，跟住搞到自己好似一個整甜品嘅高手咁樣啦嚇。咁好啦，咁講完以下呢一堆咁嘅廢話，咁而家就開始睇下呢個甜品係點樣做啦。而家就可以隔篩啦，咁樣就將啲馬蹄餅碎呢過濾啦，咁樣先可以做到木糠嗰個效果。煉奶份量其實睇你中意點啦，好中意好甜嘅咁就落多啲咯。落住咁多先，哎呀，喂！咁而家加咗少少呢，咁就撈埋佢啦。係啦，咁發嘅時候呢，就唔好打龍捲風咁，係咁發佢。咁咪喺出邊向外兜，跟住再劈翻落嚟，跟住再向外兜。而家因為單手嘅關係啊，個兜係咁轉㗎。類似啦嚇，大家自己領悟一下嚇。最後呢，整咗呢兩攤嘢之後呢，咁就可以真正咁整我哋嘅木糠布甸啦。首先呢，就係準備啲杯啦。啲杯唔好問我喺邊度買，呢啲已經係10幾年嘅歷史嚟㗎啦。古董嚟㗎啦，所以係唔會買得到㗎。跟住你哋自己喺嗰啲材料鋪買啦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材料準備晒，咁點整呢？咁呢就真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一陣忌廉，一陣木糠，一層一層咁樣搭上去呢，咁就可以完成㗎啦。有啲書嘅正統做法呢，就係將啲 cream 呢放喺嗰個擠袋入邊，然後擠一層，然後就放一浸呢一個木糠嘅。不過呢，後來我覺得實在太麻煩啦，咁就索性攞隻匙羹放落去，仲好過啦。好啦，先放咗一浸忌廉啦，然後呢，就再放一浸木糠。咁樣呢，一杯就完成咗啦。如果呢，因為臨近聖誕，所以呢，如果大家有啲聖誕裝飾嘅話呢，都可以好似我咁樣，將佢插喺呢一個杯上邊，咁就多啲聖誕氣氛咁樣啦。
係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全部就完成晒啦。咁如果根據我做嘅份量嚟講呢，咁500ml嘅 cream，咁就會做到大約有10杯到嘅。咁眼前你睇唔到10杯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大約我嘅估計呢，呢一杯咁大盒嘅，即係成個龜苓膏份量咁樣樣嘅杯呢，我就當咗佢為2杯嘅呢一啲。咁所以呢，計埋嘅話呢，咁就應該會做到10杯到嘅。咁到時大家整嘅時候，咁再自己衡量一下啦。根據自己買翻嚟嘅嗰一隻杯，馬利餅碎嗰方面呢，咁就用咗大約30塊到啦。如果你勤力啲硬碎晒嘅話呢，咁就基本上25塊呢，咁都 OK 噶啦。咁就今日就咁樣樣完啦。今次第一次拍呢一段片呢，睇翻之後就發覺自己原來勁多呢啲尾音啊，例如呢啊，或者呢一個嘅字，咁所以呢，好啦，我啱啱係又講多咗個呢字嘅，咁所以大家覺得好煩厭嘅就請見諒啦，盡量改一改啦，下次嗰段片入邊。咁其實呢，我自己呢識嘅甜品呢都 OK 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學一啲甜品，但係自己又唔係好清楚點樣整啊，咁樣呢就可以喺下邊 comment 講一講啦。咁我一有時間呢，咁都會去嘗試一下整段片俾大家睇噶啦。同埋啦，自己本身唔係一個唔係一個專業嘅拍攝嘅人，剛才攪拌呢一個動作呢，因為我自己係一隻手拎住部相機，一隻手呢就喺度整呢一個甜品嘅，咁所以就做嗰個動作就做得唔係太好啦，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當日後可能金錢上許可啊，或者點樣啦，咁就可能會加翻個腳架啦嚇。不過我相信以大家嘅資質，應該都知道我做緊啲乜嘢噶啦嚇，應該嚇。唔明就再問啦，一係就補翻條片咁教下大家點樣搞嘢啦。我諗攪拌呢一個動作，我諗其實大家都識嘅。都係嗰句技術上問題。咁攞住個鬆弛熊頂住先啦。鬆弛熊都可以話叫人見人愛，個樣又唔算衰啊。日後如果唔中意鬆弛熊嘅，咁下邊又講下咯。我求其揾個另外一隻公仔頂住先咯嚇，冇所謂嘅呢家嘢嚇。跟住純粹係費事嚇。黑色畫面咁一大笪咁樣悶親大家啦，話晒都係一個 video 咁黑色一笪，咁又唔係，咁就唔叫一段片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就係真係咁多啦。好啦，拜拜。